呢首歌。係啊，我好想知道。其實好多人都，我朋友都問點解你會。其實成個 friend 都想知啊。因為我覺得呢一首歌好有香港嘅特色，所以我好想去香港再唱多次，又覺得唔想嘥咗呢首歌，咁所以就特登唱，係啊，拎翻出嚟唱。首歌之後咧，我哋又有下一個遊戲啊。OK。係啦，呢個 game 咧就犀利啦！我哋阿安都翻嚟之後咧，就要玩，你哋都要 ready 喎，因為咧係一個非常之 sweet 嘅遊戲嚟㗎。係啦，就係我哋工作人員咧準備咗一啲嘅道具。咁呢啲道具咧，佢哋陣間就要收埋喺自己個身嗰度。但係佢哋今日呢個裝扮，我都好想知佢哋點樣收埋喺自己個身度，尤其是阿安啦。咁咧，佢哋每人陣間咧係有200秒嘅時間去揾翻啊！佢哋要黑埋眼嘅，跟住之後就要摸翻對方身上面究竟收埋咗喺邊，就要揾翻晒佢出嚟。係啦，所以阿安你好似有啲難，係啦，所以你可能要做定輸嘅心理。ซ่อนสิ่งของยากใช่ไหมครับคุณ ของยาก ไม่มีที่ซ่อนใช่ไหมครับ 等先，你笑到咁嘅好驚喎。係啦，嗱唔緊要，我相信佢有佢自己嘅方法去贏㗎啦。你都冇咩？也有，我都有啊呢度。咁但係佢一摸就摸到㗎啦嘛。嗱，而家俾少少時間你哋望低對方。究竟記住晒先。ให้เวลาสังเกตอีกคนก่อนนะครับผม你記住對方有啲咩嘅特徵？เพราะเดี๋ยวจะต้องแบบ你哋邊位先咧？你哋邊位想收埋先咧？ใครเป็นคนซ่อนก่อน係邊個ซ่อนก่อน拎ก่อนก็ได้好，你收埋先嘅話咧，咁我哋而家有請我哋嘅 live video 老師，係啦。因為我哋而家咧準備就係要將阿安交俾你一陣先嘅。快啲啫！係，好，佢哋嚟緊，我哋工作人員嗰個一個男咧就要我遮住先，係啦。好，嗱，我哋嘅老師已經上咗台㗎啦，準備係啦，大家等多陣，應多陣先，應多陣先。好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有請玲玲嚟到我呢邊先。係啦，阿安就可以去嗰邊同個 cam 玩住先啦。ไปเล่นกับกล้องก่อนได้นะ ร ค อ รับ พี่แป๊บนึงนะ 係啦，你對住個 cam 玩一陣先啦。ไปรอ係啦。咁我喺度等啦係啦，嗱，阿 Ann 你幫我睇住，你要收埋晒呢度所有嘢。嚇，係啊，好多嘢㗎，呢度好正㗎。嗱，首先就係有呢啲啦，我哋因為有 in ear 嘅翻譯老師，我就唔講係啲咩啦。係啦，仲有呢啲啦。
備㗎咯喎，200秒開始㗎啦，拎手200機 秒นะครับ 好，準備，3、2，咦點解零你周圍喐嘅？1 Go！ 好，係啦，你要揾翻晒咁多樣嘢啊！ มันมีเยอะมาก 有好多㗎，真係好多 มัน 啊 มีแบบประมาณ 有大約10個， ประมาณ 有10天，大約啦。 อันนี้อิน 呢 เดีย 個係 India。但係其實你啱啱摸過好多樣㗎喎。係，你冇咁多冇嘢喎，冇乜。係。 หนึ่งหนึ่ง 好，一個一個，一個啫。你摸清楚啲啦。其實你啱啱摸過啲嘢㗎啦，你試下摸高啲。呢個係咪呢個？係咪？你翻唔翻先？係咪啊？ เมื่อกี้นี่แสง 頭先我有冇帶呢個啊？呢個係咩嚟㗎？又伸咗條脷出嚟啦！有 OK 好，太靚太好計嘅，你繼續摸先啦，繼續摸其他嘢先啦，小心啊！ อันนั้นบูบี 係咪？ ไม่มี 都係啱啱條胎嚟嘅。冇冇 เมื่อกี้ลิงถอด 頭先我除太啫，只係。你而家得翻96秒，係啦，佢個頭都收埋咗幾多嘢下。係咪呢個？係啊。好爭取時間，你可以繼續摸㗎，係啊係啊，揾翻晒出嚟啦。 ไม่ใช่อันนี้ไม่ใช่ 呢個唔係。 อันนี้ไม่ใช่ 唔係呢個。 อ่าเฮ้ยอันเดียวอันเดียวอันเดียว 一個一個。 อ่า 誒呢個好擺落自己度，OK。仲有嘅，仲有其他嘢嘅，仲有其他嘢㗎，你繼續揾啊！你得翻48、47、46，還有。เอ๊ะ 揾到啦！小心啊！好，仲有，係啦，你可以再揾嘅。係 OK，yes，you can put it inside。OK。仲有咩啊？仲有15秒，มีอ๋อ 仲有啲咩啊？ มี 講啊，仲有啲咩 กุญ 㗎？ แจ 10、有鎖匙。 9、 กุญแจบ้าน 屋企鎖 ใน 匙。 รถ 4、 กุญแจรถอยู่ในบ้าน 夠鐘，拍上。 รถก็อยู่ในบ้าน 應該要交換。係啦，有個 มันมีเต็มเลยในกระเป๋า 可愛啊！好可愛啊！ ฮัลโหล 呢個收法，你可以做啲咩？你可以同佢哋傾下偈啦，互動一下啦，送下心心俾佢啊，派下港區10星1 2 3 4 5 6 7 8 9 10咁都可以。睇下先。哦，但係你唔可以偷望到我哋呢一邊。好，係啦。我冇去街啊！我今朝食咗，哇！豉椒排骨飯、咖喱雞飯，然之後一個黃色焗雞，蠔汁焗雞飯，黃色跟住焗蠔汁焗雞飯。
記得咗。我哋準備啲問題先俾你。我有見到啊，見到兩塊。Thank you。有咩想食啊？但係我食咗一包。咁樣 O 唔 OK 啊？而家收埋晒啦。OK 啊嘛？OK。開心好。快啲。好啦，嗱，而家玲玲開始要望住前面嘅觀眾先，係啦，望咁樣行到嚟中間開先。好，你可以隨時睏埋眼就開始摸㗎啦，準備 3、2、1 start。預備 BGM 添啊！其實咧，阿空收埋得好好㗎。同埋佢真係好乖咁樣，每一個都收埋嘅。睇先，係咪揾到啦？我攞俾你。兩件啦已經。誒兩件嚇咁快兩件，過咗40秒嘅喎。佢冇發燒。唔係，呢個我自己㗎。sorry。肯定係呢個。係呢個係嘅。OK。除過嚟啦，真係。係咪呢個可以啊？อันนี้ก็ถอดครับ 呢個都除咗佢。哎呀，4樣咯喎。sexy 佢話你要翻譯嘅喎。佢話我嘅呢個腰位咁樣樣，即係有條 sexy 咁。哦，腰斷，或者係呢個。係5樣。呢個。 5樣啦，係 OK。會15蚊嘅，唔拋垃圾。OK，係。อันนี้ไม่ใช่ 唔係呢個。唔係呢個。嚇，但係我有啲出奇喎。อันนี้ 呢 哎 個。呀，係。อันนี้ 唔係呢個。嗱，而家係76秒得返。哦。呢個係咩嚟㗎？係咪咧？係，你可以放落嚟先過嚟。係啊，等等啊。唔穩添啊！係啊，係呢度。我仲有幾多秒啊？你仲有55秒啊！我有50秒。係啊，你仲有50秒可以摸啊！仲有肉眼睇到嘅有3樣啊，但係你小心啲嗰條。呢個唔係。呢個唔係。呢個唔係。อันนี้ 呢個。哇！咁你都揾到嘅？哇！呢個 BGM 真係。仲有兩個。係。唔係呢個。我同佢啦。用頭呢個髮冇啦已經。用呢個 BGM 去揾應該仲有18秒。唔係。頭先嗰個咧。呢個啊？唔係呢個頭髮。呢個。唔係呢個呢啲啊。3、2、1。喺呢度附近。係啦，有一個萬字夾，仲有一條羽毛。係咪好難啊？其實佢收得好好㗎啦，已經。因為佢嗰啲嘢都好大件啊。係啦，我哋要插埋個萬字夾出嚟先，可能要幫一幫啊。係啦，小心啊，小心啊！係嘅。咩事？係好嗱，咁我哋咧而家就兩係咩？唔係玲玲贏咩？玲玲唔贏得㗎。停下先，係我哋好似冇講喎，究竟係計收埋得多嗰個人啦，定係計揾得多嗰個人啊？
喎，咁不如我哋嗰個 punishment 一齊做咗算啦，好唔好啊？ ให้ทั้งคู่ได้รับบทลงโทษเลยดีไหมครับ ก็คืออยากพักอยากเห็นพวกฉันโดนลงโทษแล้วเดี๋ยวเต้นให้ดูเลย 相睇我哋受懲罰，我哋就跳舞俾你睇咯咁。哦，好嘅可以啦。 แล้วบทลงโทษใช้เต้นไปเนี่ย 咁個懲罰係咪跳舞先？個懲罰你可以嘅，但係咧我哋嗰個唔係嘅，本身就唔係嘅。但係你既然講咗跳舞，我哋可以做俾你嘅。我哋首先工作人員上咗我哋嘅懲罰道具先，係啦，本身咧就冇跳舞呢兩個字嘅，但係你想我哋加俾你都得嘅，係啦。唔要啊！嗱 OK 啊，我哋等陣係啦，工作人員，我哋嘅懲罰道具請出嚟啦，係啦。佢哋好犀利㗎！陣間咧，我哋只需要咧就係為對方揀其中一款嘅道具。本身咧就係行個 catwalk 嘅啫。咁但係你哋想跳住舞咁行 catwalk 咧，我哋都好歡迎嘅。係啦，你問阿安啦，可以係啦，個詳情就係啦。咁到底係有啲咩嘅道具俾佢哋揀咧？好多㗎。Prof